哇！正啊！仲有1個鐘弟弟就放學啦，整翻個紅糖缽仔糕俾佢做下午茶。羨慕你哦！咁呢一種傳統嘅紅糖缽仔糕呢，其實佢哋係未食過嘅喎。而家基本上喺出面買到嗰啲都係五顏六色啊，個口感好似啲橡膠嗰種缽仔糕。材料亦都好簡單㗎嚇，基本上由稱粉到出鑊，半個鐘唔使就得㗎啦。將所有材料溝埋咧就整出嚟㗎啦。但重點就係點樣撞嗰個生熟漿出嚟。你撞得好嘅話呢，個口感係好煙韌嘅。糖呢，我就用咗紅糖同埋冰糖，我係好中意紅糖嗰種香味同埋冰糖嗰種清甜。其實將兩種糖替換成冰片糖或者白糖都冇問題。總之糖類加起身係70克就得㗎啦。唔想食咁甜咧就減啲。仲有就係紅糖多啲咧，佢做出嚟嘅缽仔糕咧會黑啲嘅。如果你唔想要咁黑嘅咧，你就擺多少少冰糖或者白糖。呢30克嘅木薯澱粉咧，你可以將佢換成馬蹄粉啦、生粉啦、燉麵啦。咁唔同嘅粉咧，佢可以形成唔同嘅口感。但係我想佢嘅口感有 Q 彈一啲，所以我咧就用咗木薯澱粉。先嚟調個生漿先，將所有嘅粉咧就擺埋喺一齊。呢啲水係常溫水就得㗎啦，唔好用熱水。擺150克水喺啲粉度。呢度就建議大家直接用一個有斜嘴嘅容器，咁樣陣間就唔使洗多一個兜啦。咁呢度都冇乜講究啦，撈勻就得㗎啦。跟住再擺100克水喺嗰啲糖度，咁就開火煮翻溶啲糖啦，唔使煮得太犀利㗎，啲糖溶晒咧就得㗎啦。咁點解要撞嗰個生熟漿出嚟呢？因為你唔撞過佢嘅話咧，佢水同埋粉咧係分層嘅，咁樣蒸出嚟嘅糕咧，佢嘅口感咧就唔會煙韌㗎啦，同埋蒸出嚟咧佢會出水嘅。煮溶咗啲糖同埋佢有少少沸騰咧就可以熄火啦。啱啱嗰啲水同粉咧先攪勻先，佢已經有少少沉澱㗎啦。嗱，關鍵步驟嚟啦，紅糖水慢慢咁樣墮落嚟，一路攪一路墮啊！呢個好關鍵啊，唔好急啊，慢慢嚟。我哋先將呢一啲碗仔蒸熱佢先。其實一開波就應該先做呢一步，唔記得咗。提前蒸熱啲碗仔咧有2個原因，一個咧佢就係快啲熟，第二個咧佢就比較容易脫模啦。個鑊記得擺多啲水喎，因為陣間要大火蒸20分鐘㗎。等啲水滾咗咧，其實嗰個模就差唔多熱㗎啦。我哋擺呢啲粉漿去嗰陣咧，唔好太滿喎，大概係70%滿咧就得㗎啦。大火蒸佢20分鐘，嗱夠鐘蒸好啦。哇！睇下隻都有肚臍嘅。我知你好急，但係你唔好急，一定要完全攤凍咗先可以脫模喎。而家攤凍咗咧係好容易脫模嘅，用支竹籤仔一撩咧佢就起身㗎啦。哦，Q 彈，掂，打包去接掣啦。有好食嘅，咁關注啦。